Hello，大家好，李奧啊，歡迎大家咧繼續支持呢個 channel 啊。雖然喺呢過去幾個星期裏邊咧，都開始喺 live 度咧見翻大家噶啦，咁但係咧拍 YouTube 片咧真係好似過咗成個世紀咁樣啦。今日咧正式再次同大家見面啦，希望咧大家咧繼續支持喺牛美美嗰度咧繼續陪大家度過嘅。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啲咩咧？今日想同大家講下之前喺2024年底同大家介紹嘅一個 project 咧，而家終於要 TGE 啦，終於咧要佢哋嘅 token 咧 list 喺 exchange 嗰度啦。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 Funvago 呢一個 app 嘅。如果之前未聽過咧，唔緊要，等陣間咧都會同大家介紹。而家講其他嘢先啦。首先想同大家講嘅係去到牛美美咧，希望咧再次加強成個 channel 嘅內容俾大家嘅。除咗話見翻樣咁樣拍 YouTube 片之外咧，另外本身一個星期2日嘅 YouTube Live 咧，而家會加到去3日嘅。除咗星期一朝頭早10點鐘嘅李奧 Crypto Morning 之外咧，去到星期3咧會有李奧 Crypto Nights 夜晚11點鐘。星期5特別加設嘅，去到黃昏時段咧有呢個李奧 Happy Hour。務求咧成個禮拜咁樣咧都繼續陪住大家度過成個牛市嘅 YouTube 片，當然會繼續啦。如果有嘅話咧，通常都會係星期2、4啦，又或者係更多嘅。希望真係陪大家一路衝落去啦。好，而家即刻同大家睇下呢個 Funvago 嘅 TGE 先。記得咧第一次同大家介紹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去到2024年尾啦，唔知大家有冇參與佢哋個 pre-sale 啦？而家咧即刻嚟到咧呢個 TGE 嘅時間啦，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有機會啊已經係 list 咗噶啦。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成個 project 嘅一啲新嘅進展啦，同埋咧有冇未來咁樣嘅，一齊去睇下佢個網頁先。好，呢一個就係佢個網頁啦。有啲朋友可能知道啦 ，Run Walk Go 呢個就係佢哋嘅概念啦，希望咧做一個叫做運動嘅軟件啦，或者 app 啦，俾大家咧可以一路運動啦，一路賺到佢哋嘅 token 咁樣嘅。你見到啦，我錄影呢一刻咧 TGE 咧仲有大概1日零7個鐘左右啦，就會咧 schedule 咗喺9月18號嘅10:00 UTC 咧就會有可以 claim 啦，可以 listing 啦，同埋可以 staking 㗎啦。咁如果你之前冇參與 pre-sale 嘅朋友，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咧，話俾大家聽究竟值唔值得大家去參與啦。首先，如果你係一個運動愛好者嘅話咧，而家已經可以喺 Google Play 啦或者 App Store 嗰度咧 download 到佢哋個 app 㗎啦。無論點都好，如果你平時都係跑步嘅話 ，download 佢個 app 試玩一下，我覺得咧係完全係叫做冇成本嘅，大家可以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揾到條 link 㗎啦。好，同大家講落去之前咧，同大家講下佢有啲咩公司 support 啦。首先啊，本身咧我唔知道呢個加棉啊，唔知係咪咁樣讀啦？呢間公司嘅原來咧，我上網睇下咧係一間咧頗為出名嘅一個運動用品啦，或者係運動錶嘅公司嚟嘅。咁佢哋咧今次咧都有 support 呢個 project 啦，大家都可以放心，佢哋個規模都係 OK 嘅。另外咧，等陣間都會提到啦，佢哋咧同 Puma 咧都係有合作嘅。下邊咧就係一紮 VC 或者一紮佢哋有合作到嘅公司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Global Launch 咧就定咗喺大概1日零7個鐘頭之後啦。佢哋咧就希望啊，利用呢個 app 咧，大家可以去好健康咁樣做運動啦。做運動之餘咧，可以賺到你嘅 token 啦，而且 token 咧可以用嚟做 staking 嘅。講到呢度咧，大家應該都會記得咧，之前嘅一個好成功嘅 Sportify 嘅 app 啊，就係叫做咧 StepN 啊 ，StepN嗰陣時咧引起咗一個熱潮嘅，我記得咧我都係差不多，應該唔係差不多添啦，全香港咧差不多係第一個同大家去介紹 StepN 呢個 game 啦。當時候咧佢哋嘅 token 咧 GMT 啦，或者另一隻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係升得好勁嘅。咁而家當然啦，個熱潮過咗去啦，咁但係啦，我哋就係要掌握嗰個熱潮。記得咧當時咧2020年初嘅時候咧，啱啱 GMT 或者啱啱 StepN 呢個 game 出咗嚟
嚟嘅時候咧，曾經咧一路咧係升到去差唔多3個幾嘅，當時候咧好誇張，每一日咧基本上係賺到幾千蚊港紙咁樣嘅。咁唔知道呢一次呢個 game 可唔可以咁啦？咁但係都可以俾大家呢個參考嘅。同埋啊，過咗2年之後啦，我覺得成個Spotify 咧，就或者係呢類型嘅 game 咧，其實都開始成熟咁樣噶啦。當然啦 Fandango 咧都係吸收咗佢哋嘅 Step N 嘅一個唔成功嘅經驗啦。佢哋應該我就咁睇翻佢個 app 而家暫時咧就冇咩話要買鞋啊成咁樣嘅。你即時咧 download 咗個 app 咧，你就可以即時參與到佢哋嘅一啲挑戰噶啦。咁等陣間咧都會睇多少少，呢度就講啦，佢就話咧係 long term sustainable 嘅，即係話咧可以長時間咧都希望可以維持住啦。同埋而家個 app 已經係有噶啦，大家講多一次，可以喺Google Play 啦或者 App Store 嗰度咧 download 到嘅。下邊就主要咧分開咗3樣嘢嘅，就係咧有一個 Star Mode 啦，有一個係Red Challenges 啦，同埋一個 Referral Program 嘅。大家咧可以喺 Star Mode 嗰度咧係揀翻你中意嘅一個模式啦，跟住去挑戰啦，你就可以賺到一啲 item 噶啦。唔知嗰啲 item 係咪真係可以實質咁樣去換嘅？大家可以睇翻佢個 app 啦。另外啦，就係大家可以咧有一個挑戰模式嘅。呢個挑戰模式咧，根據我嘅認識咧，就係大家可以揀一個，即係譬如10公里我要喺10分鐘之內得唔得㗎？20分鐘我唔知啊，我冇乜跑步概念啊。20分鐘之內完成咁樣啦，你就可以得到一個特定程度嘅 token 啦。咁但係啦，你就要可能付出5個 token 落去，你完成咗嘅話咧，就會俾翻50個你，類似係咁樣啦。咁成個模式咧就係一啲輸咗嘅人嘅 token 咧就會去咗一啲贏咗嘅人或者叫做可以 compete 到成個 task 嘅人身上啦。咁成個模式點解可以持續落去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其中原因嚟嘅，絕對唔係話叫做遲嚟嘅人咧就會係 support 咗早嚟嘅人咁樣，係咧一個公平嘅，大家唔同人做唔同運動挑戰自己之餘咧，亦都可以貢獻到個 app 嗰度啦。另外當然啦，亦都可以邀請你個朋友啦，唔單止係玩個 app 嘅，亦都係邀請或者叫做 push 佢哋咧做運動。我覺得咧呢個都頗為有意義嘅。另外啦，呢度你都會見到啦，全世界都做緊一個 promotion 㗎啦。仲有呢一度就介紹翻啦，同其他嘅一啲跑步 app 有咩分別咧？你見到佢係有齊晒咁多樣嘢嘅，主要咧仲有2個重要嘅，就係其他 system 冇嘅咧，主要就係一個叫做防壓嘅模式啦。如果大家有玩 Step N 嘅時候咧，都記得啦。淘寶咧出咗好多脱咁樣咧去嘗試壓個 system 啦，話俾佢聽咧就已經跑咗，但係佢哋有一個防騙嘅模式嘅。另外當然就係啦，可以用跑步去賺到 token 啦。呢一個咧都係唔係隻 app 做到嘅。咁好啦，再睇落去之前咧，你就會見到啦一紮同佢合作嘅公司啦。雖然你都未宣佈去究竟 listing 嘅時候 list 去邊度啦，咁但係呢一度可能都會俾到少少 idea 大家啦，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呢度啦。好，再講落去之前咧，同大家一齊睇下佢嗰個 official 嘅片先啊。成個感覺咧都係幾專業嘅，你見到啦，有個肥仔啦，跟住咧就挑戰跑步啦。我諗好多呢啲運動嘅app 啦，或者運動嘅遊戲啦，都係咁噶啦，俾到一個原因大家去跑步啊，俾到一個原因大家點解要咁努力咧咁樣。
係啦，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宣傳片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再提一次啦，大家咧可以去翻 Play Store 或者係 App Store 嗰度咧都可以 download 翻佢哋個 app 嘅。咁主要啦，佢哋個Winvago 嘅 token 主要係有啲咩用咧？有4個作用嘅，可以去頭先咁講啦，你俾你一定數量嘅 token 就可以挑戰某一個 task 啦。另外就係 TGE 啦，即係話做一個叫做買賣咁樣啦。另外就可以做一個 staking 啦，同埋可以做一個 RWA Revenue Share Token。當個 feature go live 嘅時候咧，有大概一半嘅收入咧都會去翻啲 holder 嘅手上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咧點解佢哋個 app 咧希望可以長玩長有嘅一個模式嚟嘅。下邊咧就會講到啦，成個 token 嘅分佈啦，主要嘅鏈咧喺 base 上邊嘅，即係 Coinbase 嗰條鏈上邊嘅。另外就係見到開頭嘅 presale 嘅價錢就係0.05啦。而家一開頭呢一個要強調一下，一開頭個 market cap 咧只有351K， 351K 咧係非常非常之細嘅。咁細嘅 market cap 咧都令到佢個 token 咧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上漲空間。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咧好多人咧都覺得咧而家有機會係一個 altcoin season 嘅一個開始啊嘛。雖然我個人嚟講咧，我覺得係有一段時間 altcoin 會升得勁啲嘅，但係未必係咁長時間。咁但係啦，配合埋佢呢個 TGE， 會唔會有一個機會就係當如果其他 altcoins 都上升嘅時候，會帶領埋一齊上升咧？咁呢一個咧，大家都可以諗一諗佢嘅。另外仲有啲咩想同大家睇咧？就係呢一個啦，想同大家講下啦。佢個頭先講話喺 App Store 已經有得 download 啦嘛。呢一個 post 咧，大概係10日8日之前啦，大家都會見到咧喺某啲地區咧喺 App Store 嗰度咧已經去到第一位㗎啦。即係話唔單止係 crypto 人嘅，喺其他嘅一啲運動嘅人身上咧，或者佢哋都會留意到呢一隻 app， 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一下啦。仲有嘅係睇下先，網頁呢一度咧，仲可以同大家睇翻啦。佢個 roadmap 係咁嘅，而家去到 Q3 啦，TGE 將會做啦，同埋 marketing 將會做啦。去到 Q4 嘅時候咧，會有一個叫做 global launch 啦，仲有其他嘅模式咧，都會陸陸續續大家都會見到噶啦。呢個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呢一個咧就係佢成個團隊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上翻佢哋個官網去睇。下邊就係一啲叫做你需要睇嘅一啲信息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上翻佢個官網嗰度啦。最後啦，想同大家睇埋佢個 app 嘅一條片啊，究竟個 app 係點樣用或者係咩樣嘅咧？同大家一齊望一望啦。頭先講啦，呢度會有一個叫做星星嘅模式啦，有呢個加棉去support 啦，飄馬啦，另外有個防騙嘅 system 啦。你可以鼓勵你嘅朋友同你一齊去跑步啦，或者係玩呢隻 app 啦。全世界佢就話咧，佢嘅統計咧有3億嘅跑步嘅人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知道啦，呢個市場咧係有嗰個 potential 係會有幾大。仲有一樣嘢我都想同大家睇埋嘅，就係咧喺佢個white paper 嗰度呢一度想同大家睇埋咧，就係頭先講到啦 ，initial 嘅 market cap 係351K 啦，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優勢嚟嘅。同埋下邊呢度你會見到啦。呢度啦，正式同大家講啦，係 support by 呢一個牌子嘅，我自己就唔係好識啊。咁但係咧，大家如果運動開嘅人或者跑開步嘅人咧，應該就識啦。另外喺個 app 裏邊，你都會見到啦，係有飄馬嘅 support 嘅，仲有嘅係咧喺個 app度咧，你如果入去嘅話咧，你見到而家已經係完全 working 晒㗎啦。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喺 description 嗰度揾翻條 link 啦。TGE 應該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有機會已經發生咗㗎啦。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留意下呢隻 token 啦，或者免費咁樣 download 翻呢隻 app 嚟試一試嘅。好啦，今日講到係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嘅話 share、like、comment，下條片再見，拜拜。